今日介紹 FiiO 嘅 M21 DAP 音樂播放器啊 ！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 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今日 FiiO 咧出咗好多嘅 DAP 啦，有低、中、高啦。咁我覺得而家今次介紹嘅 M21咧就會係入門級高少少嘅產品定位。我個人覺得嚇。咁外形咧就同一般咧無異啫，但係咧佢就今次咧出咗個機殼咧係懷舊式咧，好似錄音帶年代嘅 cassette 機咧，佢出咗個機殼咧俾大家去選擇嘅。咁當然大家喜唔喜歡？另外個重量會唔會再多咧？咁啊大家去自行判斷啦。但係我又覺得佢嘅懷舊感係張靚仔。當你拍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個唱帶個封面自用出咗嚟，好似以前啲錄音機咁樣嘅。咁啊，相當之過癮啊！睇落去，咁都幾有堅味嚟嘅。咁啊，講翻呢部機啦嚇，部機嘅賣弄咧就係入門級，但係咧高少少嗰個規格嘅。其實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啊。論規格咧，都係嗰句啦，都係基本位就升級咗4粒嘅 chipset 啦，就解碼啦嚇，Android 13啦。咁啊，俾咗個4.7寸 mon 俾你，又有3.5mm，又有4.4，咁基本上已經係真係抵食夾大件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其實我覺得佢今次咧就有個特別之處咧，喺呢個入門級裏邊，我定位入門級啦，就用咗佢 FPGA 嘅 circuit 嘅放大器嘅。咁點解會用 FPGA 咧？咁其實我聽過呢個系統嘅，咁詳細唔多講，因為我都唔好識。咁但係用得 FPGA 咧，其實個立體聲咧係會係個層次感咧係多咗好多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喜歡聲場啊或者立體聲嘅話咧，有 FPGA 呢個嘅 system 裏邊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選擇，因為個立體聲係豐富得好緊要嘅。咁所以咧，雖然佢入門級，但係我又覺得佢本身佢係真係手少少落重本嘅。第二咧就係佢嗰個 case 咧，原來都可以撳到嘅，咁啊相當之得意啊！即係你當 Paystop 咁樣，亦都可以運行到你嗰個 Android 嗰個 DAP 嘅。咁啊，真係一體化啊！咁當然啦，3.4cassette 帶年代嘅，梗係冇4.4啦。其實佢係有4.4嘅，咁所以大家就多個選擇。咁但係當然擺喺度啊，賞心悅目啦。case 真係幾靚嘅，成日我覺得啊。咁如果有大家喜歡懷舊啊嚇，咁啊真係呢個嘅設定咧不容錯過啦。咁當然一如以往啦，佢都係雖然落咗 FPGA 啦，仲有4粒晶片啦，其實整體嗰個嘅 spec 咧，亦都係我覺得相當之討好嘅。喺一個咁嘅價錢咧，真係我就覺得物超所值嘅，用料亦都唔差嘅。好啦，先嚟講講規格啦。嗱，規格方面咧，正重咧就193gram，咁啊不過不失就唔算太過重嘅。我覺得 Snapdragon 嘅680嘅 chipset 啦，咁 Android 13啦，咁4粒嘅 CS43198，咁啊真係立體聲有部絕對保證4.7寸嘅 mon，咁啊750×1334嘅解像度嘅，其實我覺得唔錯。反而我覺得呢啲咁解像度咧，睇相絕對係靚仔咧，其實唔需要再升級話 4K 啊、2K mon 嘅，因為好嘥電。咁所以我覺得寧願咧佢呢啲位偷翻降翻低級少少咧，反而我覺得係一個好處。一價錢平咗，二就係佢慳電咗，唔使搞咁多嘢啦。咁電池容量咧4000mAh 嘅，咁啊support 到啊 PD 2.0同埋 PD 3.0嘅叉住嘅快叉嘅，哇勁啊！佢真係唔似係一部入門級嘅定位高少少嘅機啊！咁啊內置4GB RAM 啦，仲有咧係64GB嘅俾你儲存嘅空間，可以儲存嘅歌嘅。咁但係當然咧就佢 OS 佔用咗咧，大概咧可以用得到㗎啦，都有52GB嘅，亦都相當之一個嘅 SD 卡槽可以 support 到2TB 嘅卡啦。咁啊兩個一個3.5mm嘅平衡輸出啦，同埋一個3.5mm嘅輸出，同埋4.4嘅平衡輸出。咁啊 USB port 咧3.0嚟嘅。咁啊藍牙版本分咧就5.0。咁啊藍牙 support 格式方面咧，
好得意啊！佢AAC、SBC、aptX、aptX HD、LDAC 同埋 LHDC 嘅 LHDC 咧，如果冇記錯咧，係中國嗰邊嘅format 啦嚇。咁啊，其實同 LDAC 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輸出方面啦，輸出方面，如果係32音嗰陣時咧，都有950個 millivolt 啊！哇，真係好勁啊！真係相當之足夠，我覺得。咁啊，靈敏度咧126 dB 嘅，乜都夠晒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頻率響應方面咧，就20 Hz 至到85 kHz 嘅，靈敏度咧123 dB。咁 crosstalk 嘅時候咧就111 dB 啊，真係相當之唔錯，我覺得。其實佢個整體嗰個聲咧真係唔錯嘅，其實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真係無敵啊！好啦，先嚟咧懟翻張 memory card 落去咧，聽翻自己所熟悉嘅歌曲咧，容易咧去分辨究竟部機好唔好聲啦。咁 load 嘅時間咧都一段時間啦，因為都成千幾首歌啊。咁啊，頭先聽聽呢個 load 完之後咧，就試聽嘅時候咧，梗係插翻自己喜愛嘅歌曲啦。咁啊，容易啲分辨到究竟部機好唔好聲啦。好啦，睇下部機嗰個嘅原生嗰個嘅 OS 嘅界面咧，係顯示到啲乜嘢啦？Feel 嘅 M21啦，咁啊 show 到4粒嘅晶片啦。咁啊，4000 mAh 容量咧，同頭先咧嗰個嘅規格嘅講嘅程度咧係一樣嘅，4.7寸嘅 mon 啦，解像度有啦，750×1334啦，4GB RAM 啦。咁啊，內存咧就64GB啦，咁但係當然佢total 啦，呢個 memory 數啦，咁但係當然佢 load 咗 OS 嘅，咁啊剩翻50零啦，剛才講過啦。咁啊 support 到 WiFi 啦，show 到任何嘅比較硬件上嘅 detail 位喺個 Android Space 裏邊啦。咁啊，輸出方面咧，其實佢都有光纖輸出嘅喎，咁唔知大家今時今日會唔會喜歡用咧嚇？咁啊，仲有濾波嘅選擇啦，藍牙嘅 LDAC 嘅輸出啦，LHDC 嘅輸出選擇啦。咁啊，其餘嘅setting 裏邊咧，佢都係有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撈先隻 scan 下隻 memory card 嘅歌啦。好啦，先嚟聽聽呢個嘅 Dusty Bottle 嘅歌啦。咁啊，我用咗 high gain 嘅，咁唔使煩，費事佢就唔夠 power 咧，俾我個耳機嘅。雖然我耳機唔好大食，咁但係就直接了當啦。咁再咗隻同埋咧，佢呢部機亦都可以你當咧 USB DC 輸入，再解碼翻出嚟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將部機擺落部電腦入邊解碼當聽歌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講翻正題嗰個嘅 Dusty Bottle 嘅歌啦。整體嘅低音表現係相當之唔錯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低音量咧係比較薄啲嘅。咁啊，分析力咧唔算話太過好嘅，咁一般嘅。但係咧個 pop song 味咧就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啊，推力亦都夠嘅，同埋立體聲咧相當之唔錯啊，因為有 FPGA 嘛，係咪？咁啊，Kenny G 方面咧，立體聲音長闊，同埋咧，如果你話5分音長係滿分嘅話，佢都攞4.5分嘅，其實真係唔錯嘅。咁喺 Kenny G 暫停吹奏嘅時候咧，聽翻啲觀眾嘅現場聲音，就因為咧就表現一般啦，唔係太過細緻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整體嘅氛圍同埋氣氛，聽喺 live 嘅時候吹奏嘅歌曲裏邊咧，係相當之唔錯，立體聲相當豐富嘅。到麥當娜嘅時候啦，整體嗰個音樂感咧相當之唔錯，因為本身呢隻歌唔算太過重低音嘅，反而咧我就覺得真係恰到好處喎，成部機嘅定位真係好 pop song 味，相當之濃厚，低音啱好嘅，唔算話太過薄聲嘅。因為本身嘅歌有一句啦，唔係太過重低音嘅，但係係比較懷舊多歌曲比較多嘅，所以整體嘅立體聲咧係嗰個氛圍相當之唔錯嘅。好啦，再聽翻隻舊少少嘅歌啊，《此情可待成追》嘅。
嗱，整體嗰個嘅男女對唱咧，都聽得相當細緻同清楚嘅，同埋立體聲都豐富啊，完全咧係本身係將舊嘅歌咧、懷舊歌咧演繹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呢啲係 CS 嘅解碼晶片嘅威力嘅功力個所在嘅。咁所以如果有強調嗰句啦，如果你真係要部分析力機嘅話咧，真係可能去翻 ESS 啊，或者係 AK 嗰邊嘅 chipset 咧，會比較好啲。因為 CS 本身咧，佢都係 provide 立體聲豐富嘅量咧係比較多嘅，多於係分析力嘅。咁所以大家取向係究竟你要部立體聲，唔係要你部player 係好好嘅分析力啦，還是要我要音場行先咧？咁啊，大家要取捨啦。嗱，總括嚟講咧，其實部機咧，我覺得個賣點當然係嗰個 case 啦。咁當然係嗰個係要買啦，唔係附送啦嚇。根據我嘅理解，但係咧，如果你話純粹一部 M21呢部機嘅型號嚟講咧，其實最真係抵食夾大件，因為本身佢都流暢啦，同埋佢個規格咧，雖然個價錢係比較係入門級多啲嘅，咁但係佢俾到你嗰個嘅聲底咧，絕對唔係限於咧喺入門級嗰個 level 裏邊，咁所以其實佢個立體聲咧，如果你喜歡好似比如我比較着重音場同埋立體聲咧，我就真係幾喜歡呢部機，因為第一部機我成日覺得咧啲 player 咧最緊要好聲，立體聲豐富，咁分析力高唔高咧就好取決於究竟第一你需唔需要啊，第二你聆聽嘅環境係咪真係咁靜，達至到你可以聽到咁微弱嘅聲線咧？咁呢啲大家就去考量啦。因為以我為例咧，我喺街嘅時間咧係多於一切嘅。咁究竟聽唔聽到咁細緻嘅聲咧？我自己咧就一定聽唔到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論價錢、論個重量200g有找，同埋呢個嘅 quality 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部機咧係值得抵買嘅，真係音場好，同埋最緊要就係輕，因為你有陣時你除咗你聽歌有要求啊或者方便乜，你有嘅要求啦，再加埋你相信都有部手提電話㗎，加埋起嚟咧，我相信咧都接近500g 左右㗎啦已經，咁所以係咪要帶一大堆嘅嘢嚟出街咧？還是要帶啲好輕便又啱心水又聽到聽到嘅聲底又好聲嘅話咧？咁我覺得咧反而我覺得個考量呢個位咧，我就會考量係買呢部機會多過其他部機咯，因為佢個價錢係我不值。第二就係個聲底真係唔錯，同埋最緊要個重量，個重量真係唔重嘅。好，今日介紹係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